各位，咁我啱睇到個消息就話咧，而家喺香港咁一個鐘頭前啦，就港鐵嘅荃灣線，咁因為咧有人咧係阻礙個車門閂埋啦，因此咧就引致延遲。咁而家咧台灣線同埋中環線之間咧需要額外嘅5至10分鐘。原因係大批嘅白衣人喺日前喺元朗無差別攻擊市民啦，同埋西鐵乘客啦。咁有網民咧繼續喺琴日喺港鐵金鐘站發起不合作運動之後，而家繼續有網民喺荃灣線咧發起同類運動，咁喺九龍塘等多個站啦，妨礙列車運作。嗱，呢樣嘢就係損人不利己。咁其實咧而家個發展落去就係而家咧呢啲咁嘅別有用心人士咧係破壞緊香港正常嘅運作，呢個對香港係絕非好事。我哋應該咧就係一齊出嚟譴責佢哋呢啲咁嘅事，而咧應該而家警方出動咧，將呢啲咁嘅人咧係咪拘捕，咁就控告佢係擾亂公共秩序，咁然之後咧繩之於法。咁香港法治地方用法律解決呢啲咁嘅問題就係最好最恰當噶啦。OK，拜拜。